咩？唔緊要㗎，唔影咪靠位停一停。揸實啲啊！等我先。好靚。嚇係喎，影到喎，我哋一路行啊！但係你要係塞後過你個身嘅，唔係你影晒你個身嘅。等先啊，咁我揸好啲先。係啊係啊，斜都唔緊要㗎，後就得㗎啦。哇，好靚喎！影唔影到你哋後邊嘅耶穌光？揸後啲啊！嚇？揸後啲啊，耶穌。係啊，斜後，你可以加長啲後就得。不過依家你隻手雙後啲。耶穌光，記住拍下呢個叫耶穌光啊！禪衣教㗎，唔係叫太陽光啊！呢啲叫耶穌光。啊！地下有啲水，你過影相嗰啲叫乜嘢啊？唔係天空之鏡，天空之鏡，你阿媽教嘅又係，啱人哋搖緊啊，揸實，揸實就唔會搖啊。天空之鏡就係地下有個倒影嗰啲叫天空之鏡，呢啲光射落嚟叫耶穌光。因為如果係同差唔多12月幾號或者11月幾尾咧，會有呢啲光啊。因為點解？因為12月25號好似係定唔知26號係聖誕節啊嘛。跟住耶穌點解話聖誕節咧係？咁靚嘅呢度。係恢復耶穌基督來臨啊！即係耶穌本身個天空度好高噶嘛，落翻嚟啊！所以咧12月咧多數都會有呢啲咁樣嘅唔知咩光，呢啲耶穌光。耶穌光，唔知咩光？你記住，講多次，有水嘅倒影叫乜嘢？哦，呢度好靚喎！又唔記得？呢度好靚喎！咩啊？影晒耶穌天光喎！空之鏡，影晒耶穌光喎！呢啲叫耶穌光。哇！阿媽教我，你都唔記得啊？佢呢度停啊！我咪停咗咯。加分啦！成望鏡頭減分，好望㗎。而家報俾我聽幾多分啊？哇，好勁啊！乜料啊你？乜嘢乜料啊？呢個日本嗰啲咧，冇事。唔係啊，日本嗰啲咧，黑太陽731嗰啲，知唔知啊？咩叫黑太陽小心？即係嗰啲咧，傑羅羅姆嗰啲啊。哦，即係自衛隊。係。喂，唔閂嘅喎鏡頭。飲啖水使唔使？好，計分。飲啖水先。頭先我影咗1、2、3、4張。4張計分，113加4。113加4。嚟，飲水先。113加4啊，自己計啊。117。咩啊？吓？114。諗清楚，117佢話諗清楚。乜嘢啊？錯咗減92，113加4，快啲，快啲諗啊！皮姨唔好提佢，佢可能會計錯啊今次。113加4等於幾多？117係咪？諗清楚，一錯就92分減，快啲諗。唔知。113加4等於幾多？快計啦！快啲諗。數都數到啦。諗得耐唔答扣100，答錯扣92。113加4，如果冇錯就加6。你對自己有信心啲咯。佢可能你講嗰個係啱㗎，可能係姨丈大你嘅就喺度。諗清楚，數一齊。嗰啲數7啊！會啱就得加分嘅。110幾講？117正確，加咗3分，120啦依家。耶！俾啲信心自己，你係唔會錯嘅。你覺得係嗰個係計出嚟咧啱嘅？我117。頭先117，姨丈話你計啱嘅加3分啊嘛，120咯咪就係。好啦，我哋 ready 啦，行啦，Go。嚇？嚟。我拎翻。得，算啦，熄咗佢特別。